使啊，因為我諗住咧輕輕鬆鬆咁樣今日温柔地展現我善良嘅一面啊。你不嬲善良嘅，但係你 take care 啦，明顯就你身體抱恙咁啊，聲唔係好夠中氣，今日好似有少少，唔係，所以我就係唔好預咗我今日咧有好 energetic 嘅表現。雖然今日咧，但係你準備咗成沓，今日少咗4張啫，4張，但係我一張稿都冇喎，你 expect 我講嘢喎，但係係我真係 expect 你講嘢今日。唔使大聲。同埋因為咧今日咧其實興奮嘅，佢咧反彈咗776點咧，埋單嘅25,893點咧，大市成交咧其實都大水漫灌啦，3,724億啦。咁喺我應該係啱啱翻嚟啫嘛，係咯，復活節啱啱翻嚟嘅第一日咧，都已經係叫做有一個幾好嘅開波啦，幾好嘅開頭。咁係咪復活咧？嗬？我就係想問啦，因為咧，我今日嗰個題咧，其實就係想講話，到底係真復活定假復活咧？美國啊、伊朗啊嗰方面咧，就話雖然講話暫停嗰個嘅戰火係啦，2個禮拜咁樣，咁啊，但係2個禮拜係咪真係夠咧？同埋傾唔掂數又會點咧？資金流向嗰方面咧，雖然今日嗰啲錢又可能流翻入去我哋港股嘅市場啦，咁但係譬如可能金啦，金又彈翻啲上去啦。Bitcoin 就最開心添啦，去翻2萬72000睇嘅時候，咁但係我就係啱啱set 個題嘅時候都有個疑惑喺度咧，就係、假設佢2個禮拜之後啦，咁嗰條數又傾唔埋啦，又話要打翻仗啦，咁嗰啲避險資金又會點樣走咧？定係淨係炒2個禮拜嘅咧？有時嗱呢個其實你問得好好嘅，就好 tricky 嘅。究竟佢哋嘅停火協議，我哋信唔信得過咧？幾方面睇啦。首先啲錢又明顯係唔信嘅。你見到北水走啦，今日趁個市彈咗上去之後，佢哋其實亦都喺啲高位度沽貨嘅，亦都有啲大幅嘅即係一啲大資金咧喺啲高位度做同樣嘅嘢。咁呢個我諗都係個主旋律嚟嘅。而實際上你見到個恆指亦都係突破唔到26,000嘅阻力位。而26,100就係100天線。技術上、資金上，我哋已經見到呢個嘅情況啦。好啦，咁背後佢哋會即係點解會咁擔心咧？冇理由唔通係唔信 Donald Trump 定係咩咧？其實我諗係大家會好清楚一個本質，就係喺國際嘅事件上面，佢唔同我哋簽 sales agreement， 唔似我哋去即係簽買賣合約咁樣樣。咁我哋簽買賣合約係有法律效力，有一啲 bounding 喺度嘅，有啲嘢係綁實嘅，有啲嘢係必須要執行嘅。你去賣樓，你一定要邊買邊賣，你就邊買邊賣㗎啦。如果唔係，你就會要賠錢。但係喺國際關係上，我話要停火啫，咁我唔停，咁你點啊？攞得我咩好啊？都吹唔漲。你係冇錯，即係你就係吹我唔漲。你就算一啲國家之間嗰啲咩聯合聲明，其實喂大家簽完之後，你單方面話。冇啊！我而家已經失效，歷史文件嚟㗎，一樣係歷史文件嚟㗎啦，唔需要或者冇人可以吹得佢漲嘅。當然有啲國家係要面嘅，咁要面或者有一啲嘅呢個就係成為佢嗰份 agreement 嘅 bounding。但係有啲國家唔係嘅，我而家打緊仗，兵不厭詐啊嘛！呢頭同你簽完停火協議，我嗰頭同你KO 你覺得克蘭都得㗎。同埋尤其是美國總統係最興呢招㗎嘛，彈出又彈入㗎，彈出又彈入咁樣㗎嘛，所以我就係覺得哇佢雖然話係要停2個禮拜啦，但係其實停之前佢早一日啫嘛，好似定唔知當日都係有講到一啲比較偏激嘅言論㗎嘛，話炸咗你成個文化都得咁樣㗎嘛，你有冇睇到？我有，咁你調翻轉對家都係咁講㗎，你啲盟友，你啲盟友將不復存在㗎嘛，直頭話你係。哦，即係唔再存在㗎嘛。係啊，咁一樣啊，大家都係鬥大嘅啫，呢啲係係咁㗎啦，你細個睇啲港產片都係咁㗎，你嗰啲。江湖人物都係喺個反台鬥兇㗎，咩係啦，冇錯啦，難做嘅唔好做咯，咁樣樣係咪？一定係咁㗎啦！你一喺衝突嘅場面，大家都係鬥拋浪頭嘅啫。好啦，咁所以講得好啱啦，大家都有個共識啦。呢2個禮拜
邊係真係兩個禮拜啊？嚇，你當中嘅變數好大，而家唔係大家可以放假放兩個禮拜，唔使睇個市嚇一味慢咁樣升啊嘛。咁啲資金其實好清楚呢樣嘢，我趁你有個反彈，我仲唔沽你咩？係咪？咁所以而家嚟講，我會覺得仲未係安全嘅。同埋你最後都提到啦，喂啲金咪又係咁升，點解係咁升啊？啲金即係反彈翻上嚟避險咯。為咗避險工具嚟㗎嘛，金係。嗱，佢又避險啦，然之後 Bitcoin 又夾翻上去啦，但係喺美債嗰方面都夾咗上去嘅。升咗上去㗎，咁你見到啲債息落翻嚟，債息落翻嚟即係話啲美債上咗去啦。係。呢個你話奇唔奇怪？又講唔上奇怪，但係呢個其實咧好配合翻之前一個環球投資市場嘅主旋律嘅，就係大家去尋息，大家揾啲有息派嘅嘢。你見到市場雖然一方面個評論話喂，我可能啲央行調翻轉頭加息嘅喎。嚟緊個息口環境未必係向下，可能係向上嘅喎，因為你嗰個油價升咗上去，你會有個通脹嘅傳導，呢個好似順理成章，但係見佢哋嘅壓住唔係咁嘅，佢哋似乎就揾緊一啲尋息嘅嘢，甚至乎喺港股市場一樣，你見到啲公用股啊、有息派嗰啲股份啊，都唔係好喐啊。喐啊！佢哋喺過去3個月係升得好犀利㗎，你睇下，本來有啲派緊6、7厘息嘅股份，其實而家可能得翻3、4厘息㗎啦。6、7厘息有啲咩啊？一陣我哋可以講下啦，係啊，一陣我哋詳細講下啦。咁但係你見到啲錢，只要你係派息記錄良好嘅，其實對資金都有吸引力嘅。睇啲公用股你見到嘅全部，係啊。嗰啲2號仔、3號仔嗰啲咯。係啊，2號啦。哇係喎，今日一大棍我都係啊，翻曬上嚟。嗱，係一段趨勢，你睇下2026年開始。2026年呢度咯。嗱，我哋睇畫面就係啱啱你個右邊雲青嗰個位啊，你個膊頭嗰個位升到你雲青嗰個位，再升到你頭殼頂嗰個位啊。夾翻晒上去。冇錯啦，你2026年開始咁樣抽上去，其實佢唔係一個獨例嚟嘅。你派息穩定嘅股份全部都係咁嘅。呢個同香港港股亦都唔係一個獨特嘅情況，環球都係咁。呢個係一個異象嚟嘅，大家係講緊甚至乎你隔晚喺我哋假期嘅時候，你見到歐洲央行都有官員走出嚟話：喂，嗰個通脹咁犀利，嚟緊其實絕對有機會係調翻轉頭加息嘅喎。你話大家係咪好驚咧？大家把口話好驚咯，哇係啊，會加息啊，好大鑊啊，係啊，聯儲局幾時輪到聯儲局加啊？嚇，聯儲局都會加嘅喎，會唔會加翻轉頭㗎？講係咁講，大家係一個討論嘅層面咯。咁啊，但係除咗呢一個嘅息口嗰方面啦，啲人最 concern 嘅就係嗰啲油價。係。油價嗰方面咧，就其實回翻少少啦，叫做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可以咁講，絕對可以，因為你睇過油價，其實都幾明顯有個喺高位度跌翻落嚟嗰個情況啦。CL 我成日將金同埋佢調咗呢度。CL 就係嗰個等於我哋講嘅 WTI 嚟嘅。係啊。95.7。係啦。但係我哋睇到個趨勢啦。我其實幾特別嘅就係你見到近期啊，個 WTI 即係紐約期油係升得急過嗰個布蘭特期油嘅。係啊，呢個你話有咩啟示？暫時我哋睇唔到有啲咩啟示，或者有啲咩特別嘅原因喺度。傳統上 WTI 一般都係低過嗰個布蘭特期油少少嘅嗰個價。係啊，咁但係就近期又好似佢升得比較急啲。咁你話比較明顯啲嘅，你可以諗到嘅就係喂個投機需求，對嗰個油價嘅驅動力咧係明顯大過個供求嘅因素。咁但係大家知道啦，霍爾木茲海峽，你如果係封閉咗或者係受阻，你對全球嗰個供應都有個好大嘅影響。兜大路啊嘛。有成40%嘅影響㗎嘛。有冇得兜路㗎？好似冇得兜路。咁啊唔係都係。兜陸路啊要。要兜，總之係要兜大路咯。好似係直頭係唔 work 㗎，直頭係。咁你而家喺海上面運㗎嘛？咁你封咗嘅話，其實你嗰個供應會即時減少咗好多。嗱，嗰啲係原油嚟嘅。我哋而家睇到嘅就係香港啦，咁個油站嘅油價貴啦。咁我唔揸車咪冇事咯，唔係你嗰啲村巴都 cut 班次啦，啲校車都想加價啦，因為佢哋有油渣噶嘛，油渣咧因為香港係冇稅嘅，咁所以咧係好直接咁樣影響住咧嗰個成本㗎。咁呢啲咁樣去傳導到去唔同嘅經濟環節咧，
個情況會慢慢顯現出嚟。係咁，所以你喺個投資市場一樣，你個供求嘅因素所傳導去到嘅價格嘅變化咧，亦係未完全反映嘅。只不過短線嚟講，佢喺個投機嘅因素所驅動嘅價格反應咧，已經係出現咗，甚至乎已經升多咗。嗱，投機走得好短嘅，快嚟快去嘅。咁所以其實我諗可以預期嚟緊一段時間咧，啲油價咧亦都會跌得幾急。係啦。咁但係跌得幾急咧，佢轉個頭一樣可以抽得翻上去嘅。同埋佢係輕輕一抽已經幾日嘅翻晒。係啊，冇錯啊。但係咧嗱，你啱啱講嘅投機嘅話咧，如果講緊油係回落翻落嚟嘅話咧，其實航空股係有利㗎嘛，係咪？理論上絕對係啦。咁尤其是一啲唔會對沖航油嘅一啲嘅股份啦，佢公司啦，即係唔係國泰啦？國泰係會對沖嘅，係可以對沖嘅，同埋會收燃油附加費嘅。而個燃油附加費係任佢收嘅。但係嗰啲咩南方啊、東方嗰啲都係會冇得對沖嘅，佢哋係啦，佢哋係唔會對沖嗰個油價嘅影響。即係嗰3間啊。反而係即係類似係嗰3間就已經係比較好啲係嘛？1055啊係嘛？1055啦，657啦，753啦。但係其實佢哋都跌到幾底。咪就係咯，我啱啱想講呢樣嘢啦。鏡頭都睇唔到啊！係啦，今日就夾硬抽翻上嚟啦。係啊，我就係想講啦，喂，佢哋都跌到一鋪一碌啦。先前反映嘅因素其實亦都已經不亦樂乎嘅咯。係啊，個油價喺60蚊左右即係60美元一桶左右嘅位置橫行嘅時候，喂，佢哋都係行上去。咁你而家個油價抽升1倍，咁佢哋喺高位，我諗你點都要腰斬啩個股價。所以如果咁樣講，就算可能係呢一方面嗰3隻都係講緊投機嘅啫喎，投機頭2個禮拜內嘅啫喎，等佢哋可能傾到點啊，丟成點啊咁樣先算。佢哋冇得揀啊，應該話。佢哋其實你個油價貴同平，佢哋你都要開㗎啲飛機，你唔係校車啊嘛，你冇得 cut 㗎嘛。校車都冇得 cut 啦，村巴都冇得 cut 啦，村巴 cut 嘅話，運輸署會警告佢㗎嘛。係咪？你就算個司機肚屙，你都要通知運輸署㗎嘛。飛機一樣㗎。你航空公司你攞咗個航線，你預定嘅班次唔係話你話變就變嘅。你最多飛慢啲嘅啫。你最多諗辦法點樣慳油，例如以前國泰咧。咪曾經試過減啲油嘅，係咪國泰定係其他航空公司我唔記得咗。將佢個機身嘅油漆係減啲嘅。油漆。係啊，即係新油漆嘅時候咧，唔油咁多浸。哦。係啊。輕啲啊。輕好多嘅係啊。咁同埋佢一啲嘅不必要嘅即係載喺架飛機上面嘅嘢唔擺啦。例如國泰佢有啲 ESG 嘅嘢㗎嘛，例如佢 headphone 冇膠袋㗎嘛。亦都例如佢唔擺嗰本雜誌㗎啦嘛。係咩？係你自己 scan 個 QR code 自己睇啦咁啊。係啊，我冇留意到嗰本雜誌添，即係總之稍為有重量嘅都唔擺啦，或者冇乜必要嘅。一本都係咁樣喎，你諗下10本100本喎，飛機幾百人係都幾重㗎嘛。咁佢慢慢亦都係減少呢啲嘢啦，啲椅越嚟越薄啦，不過呢個未必關事。啲椅啲椅啊，坐嗰張椅啊。行李又俾你越擺越少嘢啦，嗰啲 kilo 咁樣。係咪㗎？冇啊。好似而家唔知。Hong Kong Express 先係嘅。唔係20幾嘅啫。23。Standard 就係23嘅。係咩？點解我以前成日都覺得係29嘅？有試過咩？係咪我自己記錯？你坐得多可能。因為我好少記錯，我就唔知啦呢個。23咁少咁嘅好似。係啦，咁呢啲由航空公司諗嘅一啲計仔咧，去你減嗰個燃油嘅消耗啦，同埋開慢啲咯。係啊，你見到有啲航程長咗嘅，其實陰啲。係啊。有啲航程長。係啊，有啲航班。咁長咗呢個油咪多咗咯，用得。唔係航程長咗，唔係距離長咗，飛嘅 duration 長咗。點解要咁做咧？你揸車都知啦，開慢啲嘅話慳油啲㗎嘛。哦。每樣交通工具咧，佢只要涉及燃油咧，佢就有一個好 optimal 嘅油耗嘅一個速度嘅。咁如果你話飛機某啲型號嘅飛機啦，佢 optimal 就係800公里左右時速，即係地面速度。咁但係佢有陣時冇辦法㗎啦，你因為 delay 咗，你一定要追翻個速度。所以其實唔知你有冇試過 delay 啦？我諗都有㗎。你例如去東京咁先算啦。其實佢可以3個鐘我哋飛晒去㗎。
但係你快咧，係啊快慢啊嘛。係啊，佢可以3個零鐘啦，3個鐘又唔得，3個零鐘咧同你飛晒佢。咁但係 standard 嘅行程，即係你睇你自己去訂張機票，佢話俾你聽個 duration 係4個鐘嘅。係。係啊。係啊，咁唔怪之得有陣時真係會忽然間早咗半個鐘到咁樣啦。係啊，因為佢有時會追翻啲時間啊，或者其他因素啦。有時又要佢要預啲時間去避一啲氣流啦。有啲走盞位㗎嘛。係啦。自己。不過講起啲飛機咧，最近我同啲俄羅斯朋友去傾偈咧，原來而家已經俄羅斯朋友。係啊，原來而家佢哋已經可以飛翻俄羅斯咯，即係話已經係嗰個戰事嚟講已經係比較算上安全啊。俄羅斯之前係唔飛到㗎。飛唔到啊！即係同埋大家都唔敢飛咯。你邊個搞飛去莫斯科啫？俄羅斯嗰啲。係咩？莫斯科距離佢嘅戰場都幾遠。遠嘅，但係總之一聽到俄羅斯嗰啲，其實大家都唔敢飛㗎啦嘛，咁樣。咁啊，冇啊！原來而家反而可能大家都關注咗喺美國、伊朗嗰個局勢嗰方面咧，俄烏嗰方面就真係冇乜人再點樣去好着重地留意咯。咁你諗下喎，真正你供應資金、供應錢嘅供應係就係美國喎，即係供應資金、供應武器嘅係美國喎。係啊。係啊，北約嘅最關鍵成員其實係美國啊嘛。係啊。咁美國其實亦隔三差五就喺度威脅話：喂，你哋都唔理我嘅，喺我打伊朗嘅嗰啲時候，俾我路過下個基地都唔得嘅。咁其實都唔慢慢大家就會擔心。NATO 同埋美國之間嗰個關係變差。係。咦同埋咧，阿 Gary 都有講下啲商場股咧，話16啊，都唔知今日16升乜啊咁樣。咁啊新鴻基地產係咪升嗰個嘅？啲樓賣得好啦。咩啊？啲樓賣得好啊。我以為係新鴻基即係四叔啊嘛，徐子淇啊嘛。咩啊？新鴻基姓郭嘅。哦，咁我唔係啦。新鴻基。咁我啲樓賣得好咯，咁樣。佢話去咗世貿中心話好多吉鋪，反而咧14就回好多，14就稀散。係啊，所以唔係升。冇人 happy。所以我想話唔係升商場股咯，係升地產股。哦，咦近呢排好似話復活節咧，嗰啲資金咧會即係翻咗落嚟香港嘅話咧，嗰個地產嘅市場都熾熱咗啊嘛。多咗人過嚟再買樓啊嘛，係過嚟買樓咩？好多本地人喎，我見睇一睇樓咁樣咯，都有我見到。其實係㗎，咁我都落過去地產鋪啊？唔係，真係落去售樓廠。跟住咧？OK 㗎，你見啲票佢哋收票都收得犀利，啲代理。我真係落去參觀嘅，我唔係去買樓。即係新界北嗰方面係嘛？唔係新界東嗰個。新界東嗰個廠啦，咁83號嗰個啊，83號嗰個 project 係啊，咁佢其實講真，你話嗰個項目，我中唔中意咧？佢唔係我中意嗰啲盤嚟嘅，但係咧，佢肯定係受市場歡迎嗰啲盤嚟嘅。點解咧？地鐵站咫尺就到啦，2房3房啦，3房半啦，3房1套啦，呢啲戶型其實係好受中產歡迎嘅。咁而個入場費講緊你600、700萬，去到千鬆啲萬都已經有。咁呢啲又係啲換樓啊，同埋啲上車嘅人士，好負擔得到嘅價錢嚟嘅。真係咩？600零萬負擔到。600零萬係中產其實負擔得到喎。兩房定？兩房。咁你千零萬當然唔係上車啦，一定係換樓啦，係咪？呢個咁所以佢收票嘅情況係非常之好嘅。都多人排隊係咪？去唔去行？我唔係排隊嗰日去嘅，我係佢開售之前嗰日去睇嘅。即係望一望。係啊。咦，咁啊，但係喺呢個樓嗰方面咧，我哋就叉開咗少少話。係。講埋咧就係。都好重要㗎呢個。重要。你睇地產股其實累計咗唔少升幅啊。11啊？11係恒生，以前嘅恒生，私有化咗。唔係，我想講話係咪17啊？係17嗰啲。喂，大佬，你揾啲開一隻17嚟睇下先啊嘛，諗住。即係諗住冚開霸，一又話好嘅咁喎，你真。我啲心腸咁壞嘅。跌到最巢咁樣睇下佢會彈到幾多？唔係啊，都一大棍彈上嚟啊！都而家差唔多就嚟報緊啲口啦。你報唔報啊？我唔報啊。內房差，所以。我唔識買呢啲啊。咩？但係 Gary 講咗一句話，佢係內房差，所以講樓唔差。有冇直接關係？我唔敢講啊！呢個係啊，Gary。內房差，所以講樓唔差，呢個我諗一諗喎要。
嗱，當然嘅，有啲資金咧佢哋好鍾情物業嘅。係。咁你內房其實你都唔知升到幾，即跌到幾時，亦都唔知幾時先有起色。咁但係香港唔係喎，香港供應好有限嘅喎。而亦都有租務市場喎，有投資價值喎，咁所以要落嚟買港樓，啱嘅。呢個講法啱嘅。咁同埋近日亦都的而且確見到個二手市場都有個改善喺度。係啊，亦都好多資金明顯係想揾一啲有穩定租金回報嘅一啲樓啦。咁二手市場啱晒佢哋嘅，3、4厘嗰啲好啱使嘅佢哋。係啊，但係暫時嚟講，佢哋未去到追價嗰啲階段。係。以往比較瘋狂啲嘅時候就係、喂3厘半啊、3厘啊，都已經我覺得冇乜回報啦。係。咁但係佢哋繼續追落去嘅。係。係啊，即係意思係講緊可能萬二三蚊租啦，12,000-13,000租其實你頂到盡都係4球嘅啫。都夠啊！但係以往係會追價㗎，會追你450啊咁樣追落去㗎。但係而家我諗暫時嚟講未去到呢個階段。係啊。咁啊除咗17我就比較心地壞啦咁樣，咁啊仲有啲邊一隻地產股係可以值得望一望咧83咯。哦。83同新地係兩隻嗰個一來表現。83咪你啱啱講。信和啦，係咯。兩隻嗰個表現當然比較好啦，個股價一隻去到高位，你睇佢哋即係信置上到13蚊嘅，今年啊2月幾嘅時候其實隻新地都唔差㗎嘛，係咪？係啊，呢兩隻嗰個本身嘅財務狀況唔差嚇，有現金啦，有項目啦，亦都有一個強嘅借貸能力啦。而佢本身有項目嘅分佈有住宅為主，咁跟住去到一啲商業項目，同埋去到啲商場，其實佢哋全部都係唔差嘅。咁我想問四叔嗰隻係12睇埋12。12就嚟緊有新項目啦，但係我有少少擔心嘅，究竟租唔租得晒㗎？你係咪講緊國金啊？海邊嗰個咯。國金3期啊嘛，佢而家係咪3期？好似唔係叫國金3期喎。嗰個叫咩啊？我唔知啊。但係都未起好。未起好咁要預租㗎嘛。OK。但係食唔食到咧？而家你一啲甲級寫字樓其實。你啱啊！呢一個。市場食唔食到咁多甲級寫字樓咧？嗱，但係四叔嘅項目不嬲都還好嘅。係啊，起碼佢真係頂級嘅一啲甲級項目。而唔係一啲喺中環邊皮嗰啲項目咧，或者你賣散咗個項目咁就麻煩啦。嗰啲係好難去 fully occupy 嘅。唔係啊，同埋咧四叔嗰啲項目咧，你啱啱講話食唔食得晒咁多甲級咧？就係我想問你，之前其實有好多啲大行啊，一啲大戶都走晒㗎啦嘛。你記唔記得嗰段時間？大家都已經話撤資啦，唔再抌錢落嚟香港啦。咁所以連國金嗰段時間咧都係有空倉噶嘛，即係都有啲人冇租啊、吉鋪啊。即係一啲對沖基金啦。咁嗰啲就而家有好多翻嚟嘅，好老實。亦都有好多即係其實起碼國金冇一個喂間都係吉鋪啊嗰啲情況。或者個租跌得好慘嘅情況，國金起碼去到國金呢個級數未係。但係一啲喺九龍東啊，或者係九龍東啊，唔係ICC 係對岸嘅，ICC 係新九龍嘅。九龍東即係觀塘啊嗰啲一帶，嗰啲項目咧個空置率係其實 keep 住有大約10% 左右。係啊。咁但係其實如果你話用嗰啲價錢，其實都可以租到可能港島某一啲位置啦。係嘅，係啊。咁但係以往就大家有一啲行咧，即係唔係金融機構咧，佢哋嘅諗法就係，喂，我喺對岸，我啲皮費平啲啊嘛。都係。但係交通差啲咯。成咁樣係。唔係，最主要係電費。係咩？係啊。因為港島係有另外一間嘅電燈公司。你唔知佢港島嘅電費貴啲嘅咩？我唔知啊。搞錯啊！我唔知啊。你兩頭住家你都唔知。唔係，因為兩邊都唔係我家。OK。咁但係我知道兩邊係唔同電燈公司嘅，即係電力公司嘅咁。所以我哋嗰邊係紅色㗎嘛？紅色嘅咩？係啊，紅色電燈。我唔知佢嘅主色係紅色係嘅咩？OK。你哋嗰邊係咩色啊？藍。好似藍色。個 logo 啊，你講 logo 啊嘛係嘛？個 logo OK。係 logo。係啊。咁係啊，我都第一次見到叉燒腸啊，所以多多照顧下，有啲咩可以再繼續講啦。咁除此之外咧，重中之重咧，如果大家咧有留意到市場上面一啲相關嘅消息咧，我哋公司都好好㗎，即係出 bonus 嘅時候咧，都出咗啲 Bitcoin 俾我哋同事嘅。
呢個真心讚賞啦。咁啊，我真心讚賞嘅咩？係買多啲啊嘛你。你唔好引我笑住先，好痛，係啦。誒你早講啊！我買杯雪糕你食啊嘛。即係然後咧，而家咧，我哋嗰個 Bitcoin 咧，大家同時都可以留意一下啦。咁啊，終於翻去7萬樓上。咁啊我啱啱入嚟之前咧，就係其實73000嘅。咁啊，而家咧就71858咁樣。咁啊，喺而家嗰個情況底下咧，因為美國嗰方面又話大家暫停唔好打啦，唔好打20日住啦，停一停先咁樣。受呢個嘅消息刺激之下咧，咁啊即刻一夾到上7萬啦！到底咧我哋嗰啲 bonus 咧可唔可以有望咧可以去到8萬咧？短期內。短期內短成點先？誒太短我真係答你唔到。半年內啦，半年內夠唔夠短啊6月底前我覺得可以。 6月底前其實都係得兩個月都夠啊。年底之前你話上翻10萬，我覺得可以。點解咧？因為你其實假期前唔知你記唔記得咧，你開始見到咧一啲嘅機構投資者咧停止咗減持，咁好合理啊！要減咪減晒啦，點減啊？即係6萬都唔減啦你。咁但係你而家見係啊，當時其實你根據咧外電嘅數據，亦都係見到一啲嘅散戶係減緊。咁正常散戶。散戶做緊嘅時候，通常都係 too late 㗎啦。接受唔到嗰個嘅係啦，捱價啊嘛。係啊，咁呢個因素其實我覺得對 Bitcoin 嚟講幾正面嘅。係啊，嗱第二散戶開始沽就對 Bitcoin 嚟講正面。係啊，咁因為你開始歸邊啊嘛呢個。係。好合理，好多嘢都係咁嘅 IPO 都係咁啊。係。同埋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嘅 Bitcoin 其實本身有一啲次要嘅避險需求。係。所謂次要就係首要，你始終取代唔到黃金嘅地位嘅。咁所以我哋要請個嘉賓成日話，呢啲新黃金嚟係取代到個黃金地位嘅，呢個我就有少少保留嘅，不嬲都。我都覺得始終你話完全取代黃金唔得，起碼你唔可以攞個 Bitcoin 去做首飾啦，係咪？你一定要攞黃金去做噶嘛。咁呢個情況我諗暫時嚟講，我見佢將來 Bitcoin 取代唔到黃金嘅。咁但係佢可以擔當到部分分散投資嘅作用。點解咁講？你見到啲央行喺過去幾年，佢哋都係做緊一個去美元化嘅進程，尤其是一間好大嘅央行人民銀行。你見到中國其實佢嗰個外匯存底咧係跌緊嘅，跌咗嘅。但係佢連續17個月增加咗黃金嘅持貨量。咁意味住咩咧？意味佢減持緊一啲佢本身外匯存咧，其實嚟嚟去去都係美債啊、美元存款啊，或者係一啲外幣等等。佢減緊呢一啲嘅部分，但係就去增持緊黃金。係啦，咁呢個狀況我諗都幾明顯見到佢想分散一啲嚟自美國嘅一啲嘅風險啦。佢唔係唯一一間央行係咁做噶嘛，有其他央行其實都係咁做嘅。不過夾硬啱啱就有呢個數據，我覺得可以參考。如果係呢個分散外匯儲備或者分散投資嘅背景之下咧，咁嗰個嘅Bitcoin 咧，其實嗰個需求亦都會增加。而呢啲需求唔係嚟自一啲散戶投資者，而係嚟自一啲央行級嘅投資者。咁嗰個力量咧，其實就會係再一次係爆發嘅。就好似先前由2萬爆去5萬，5萬爆去7萬，係啊，7萬爆去12萬嗰一次係好快嘅。好似講緊1年內都冇啊！嗰段我睇翻咪知咯。係啊。我就記得係好快咯，嗰段時間仲要阿 Christie 上咗嚟幾次，跟住幾個月上嚟一次，又唔知升咗幾多。咁同埋唔好忘記喎，佢會不斷咁減半嘅喎。係啊，即係少啲啊嘛。Halving 啊。係啊。咁所以halving 就係嗰個供應啦。咁個關鍵就係佢嗰個嘅需求有冇係增加。咁你問我嘅話，我會覺得係我賭嘅咋，我賭呢一啲嘅央行或者大型嘅投資者有呢一個避險需求嘅咋。咁所以個關鍵就係你信唔信呢個需求會持續存在。1年內就係講緊1年內係香港4升到12啊。係啊，好誇張咁樣。咁咁如果咁樣講咧，大家同事如果繼續有 keep 住嘅話咧，就睇下聽唔聽阿森哥講話6月有機會可以去到8萬。係啦，8萬咁樣，咁我老死都唔放住㗎啦，即係呢啲 bonus 嘅嘢係咪先？喂，加添啦，直頭要。我哋公司嗰個 Apps 係可以逐少買㗎嘛。
咁個 app 都得嘅，嗱，我公道講係啊。即係我話俾大家聽，我哋公司個 app 都可以逐少買。當然首先要開 VA 戶口啦。慢慢儲咁樣。咁啊嗱喺 Bitcoin 嗰方面咧就講到咁上下先啦。有另外一個 topic 咧，我要問一問你，因為我都好耐冇同你傾過咧，就係 Apple 啊。AAPL 係 A 做咩？唔係 APPL 咩？A 咩啊？AAPL。哦，sorry 講錯咗添我。係啦 Apple 啊咁樣。喂，俾你拋到啊真係。唔係啊，我自己唔記得，因為我自己都太耐冇睇，我就咁買一啲係包含咗嘅一啲 ETF 啦，咁我就冇再望佢啦嘛。咁點解今日要望佢咧？因為咧市場上面而家講緊咧，佢真係堅抽今年9月就話會出呢一個嘅摺機。喂，市場講㗎，係咪堅抽唔知喎？講咗好耐咁樣，咪所以我就話市場話堅抽。市場話堅抽。今個月9月出咁樣，即係所以其實都係市場講嘅咁樣。好 OK。咁但係嗰個但係好合理推斷啦，同埋等咗好耐咯。出17個人已經咁講㗎。佢17，因為17個人。15定17啊17個人咁講嘅，17話17今次唔會出摺機㗎啦，但係18應該會出嘅。嗰時係咁講，係市場都係。係啊。因為 Apple 一早賣晒貨，等啊係咪啊？佢等啊 Gary，但係點解我會咁樣講咧？琴日傳咗一樣嘢咧，就話佢嗰個摺機 iPhone 咧有問題啊，咁有機會話推遲生產同埋呢個出貨嘅計劃。我都唔明點解會有問題。我都唔明喎，你 Apple 咁鬼大間公司，係咪啲咁嘅嘢？係咪 App 嘅問題？即係例如蘋果係好注重一樣嘢嘅，就係個 App 嘅穩定性。咁當呢個 App 佢個島要變嘅時候咧，即係你本來由一個長島啦，你變成 double 一個長島，即係四方形啦。咁其實呢個會影響個 App 嘅穩定性嘅。唔係，但係個問題係而家已經有好多摺機㗎啦嘛，呢啲咁嘅嘢。只有全部 Android 嚟㗎嘛，但係 Android 嘅世界，由於而且 Android 係 open source 㗎嘛，係人都可以寫 app 嘅。咁你寫完 app，跟住你將佢變成 APK 都得嘅。你係可以係爛嘅個 app，可以好多係廣告嘅，係可以㗎。咁冇人 download 咁解，冇人用咗，但係蘋果唔會容許你咁做㗎嘛。係，即係所以只要你有一個一個嘅點講啊？我唔識講，佢啱啱俾佢彈咗一樣嘢出嚟，我覺得佢講得幾啱，就係俾佢 attract 咗，就係 Apple 而家有部 mini 啊嘛，好鬼平啊嘛，話買嚟養龍蝦啊咁樣。咁如果你入邊乜都冇，你養龍蝦嚟做乜啫？夠唔夠快同埋夠唔夠快嗰件事？應該夠嘅，佢係用16粒 U 定15粒 U 啊？我唔記得咗，好似用16粒 U 嘅。唔記得啦，總之學生版啊嘛。佢夠快㗎。係，但唔係我就係成日都好問一樣嘢咧。Apple 你咁鬼大間公司，成日都講話有之前都唔講話出咩戒指啦，嗰啲咩健身戒指，你都買咗第二個 brand 啊，打唔到到。咁佢有講過咩？原來我唔記得咗啦。有啊，之前有講過話健康版咁樣㗎嘛。我就話點解部摺機要等咁耐咧？除咗 Apps 呢樣嘢之外，玻璃。我諗唔係硬件嘅問題咯，我自己相信啦。咁同埋有樣嘢要留意嘅，你呢個係牽涉到一啲比較高效能嘅運算同埋一啲高階嘅硬件供應。但係你睇下今日嗰啲咁嘅硬件股、芯片股、記憶體股升到板板聲，香港係咁啦，全個地球都係咁。晶片類。冇嘅，三星電子嗰個條數係靚咗8倍。係咁冇辦法㗎喎，呢啲硬件其實你只會有升冇跌㗎咋。係你人工智能係直接驅升咗呢一個硬件嘅需求。所以你嚟到香港，即使連隻6869啊，6869其實好 low end 嘅啲嘢，唔係一啲即係超級高科技嚟㗎。嗰隻叫咩？長飛光纖。長飛光纖。喂，而家講緊個 P/E 幾多倍啊？100倍。咁。NVDA 我成日都話啦，啲人問喂長飛光纖買唔買得？喂嗰個981買唔買得啊？我會咁講啦，就係你寧願買100倍 P/E 嘅港股、科技股、硬件啦，大家都係咁，定還是買可能一個少過50倍 P/E 嘅芯片股咧？唔係芯片股 sorry 啊，NVDA 呢啲龍頭啦，係啦。咁我情願買龍頭嘅，真心，即係你起碼可以慢慢有啲真係叫價值性投資啊嘛。係啊。咁樣，咁啊巡視完 Apple Store 就話 MacBook 嗰部。咁學生機嚟啊嘛，冇咁高要求啊。教師話，唔係啊，而家其實都如果慳錢嘅話咧，買學生機或者買學生版嗰個Apple 嘅 iPad
iPad 6我唔記得咗啦，其實都夠用嗱啊。 iPad 就夠用喎。係我自己都用 iPad Air 嘅。咁我就唔係 Air，我係咪 Air 咧？ Air 就低階啲啦，算係。係咁但係你用得 iPad，你唔係攞佢嚟即使攞嚟剪片都夠用嘅。但係你唔係攞嚟高階，我唔係攞嚟直播噶嘛。唔係。係啊，我唔係攞嚟。其實就算直播都夠用啊，我想講。我 personal 直播夠用嘅，係啊但係你話真係要撐住Apple 我哋 Edit Channel，係其實就未必得嘅，係係可能會窒，係你未必信佢嘅，係因為你個穩定性未必夠。嗯咁但係 personal 一定夠用㗎啦，呢係啲機係尤其是你 iPad，你其實根本一開始你就係純粹攞嚟做一啲比較方便，我最緊要快嘅一啲個人工作，佢要輕又易於攜帶，機動性高，係啊。咁佢有符合晒呢啲條件㗎。我嚟做網購啊，睇戲又唔會窒嘅，基本上。睇下書啊，係又唔會窒。不過唯一一樣差嘅就係我買嗰個係iPad 6啦，咁樣嚿電係好快。iPad 6係咪好多年前？唔係啊，幾耐㗎？好似最近嘅啫嘛。係咩即係總之有粉紅色嗰個。係咩？係啊。 OK 定係我講錯咗係叫 iPad 我唔識11咧啊，我唔記得咗。總之係最平嗰部啦。而家 iPad 系列最平嗰部，Gary 如果你記得嗰個型號，你話俾我聽啦。但係個電就真係渣啲嘅，係幾粒鐘就已經係差唔多玩。幾粒鐘不斷咁用喎，大佬。係啊。我攞部 MacBook 都唔但得啦係。以前我用嗰啲 iPad Air 或者 iPad 即係 Pro 嗰啲不斷咁用喎，睇片喎，睇片兼打機喎。唔係我上網嘅啫，就咁。睇片打機兼上網喎。冇即係純粹係做一樣嘢，我不能一心二用得咁緊要嘅咁樣，純粹係上網嘅啫。係咪3G 版啊？係咪 sorry 啊？5G 啊嘛。係 5G 版啊？係咪 WiFi 版咯。 ？WiFi 版。WiFi 版咯， OK 我冇嗰啲 5G 版。我就用 5G 版嘅，佢係撐唔到2日嘅，的確。係好。因為佢好似個電話咁，佢處於一個備用狀態嘅。係。係啊。我嗰個係好渣啊咁樣，咁但係夠用啦，夠用。同埋點都個穩定性高嘛。係。係，如果你講攞平板電腦，蘋果係完勝嘅呢一點係。係。除咗嗱 Apple 啦，不過但係而家咁樣講啦，Apple 咧都好，就話好耐冇同你睇過咧。而家嗰個股價咧，其實都叫攞下，又唔係話好高浮動性啫喎。所以你問我買好係嘛？唔係。琴日懟過落去㗎。琴日懟落去係因為講緊啱啱嗰單 news 啫嘛，即係話佢可能接安嗰樣嘢又要再延遲推出又成啫嘛。係。但係其實我都係覺得啲人借機懟一懟炒一炒嘅。唔懟落去點買啫？係啊，即係太熟呢個市場啦，嗰個玩法。你問我1至2成。冇懟穿喎，仲要你睇翻嗰條棒。1至2成嘅空間係有嘅。冇樣衰喎。係啊。係啊。係啊，簡單啲講，1至2成嘅空間佢有，但係都係嗰條數，30幾倍嘅 PE 同 NVDA 30幾倍嘅 PE，我揀 NVDA 嘅。NVDA 係取代唔到、挑戰唔到，但係蘋果唔係啊嘛。蘋果未去到挑戰唔到，佢只係一個好完善嘅生態，由我一班中粉，有一個好好嘅一啲嘅軟硬件嘅製作，咁亦都有啲印銀紙嘅能力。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唔係 NVDA 咯，佢冇 NVDA 嗰個霸主，兼且可以主宰成條產業鏈嘅地位。同埋 Apple 會唔會自從真係冇咗 Steve Jobs 之後，嗰個顏色真係少咗好多？冇咗 Steve Jobs 啊？係啊。咁算啦。即係嗰件事，你唔覺得而家出嚟出去嗰啲 Steve Jobs 都變咗神仙啦，大佬。係嘅，即係我意思係出嚟出去都係嗰啲樣咯，叫做，同埋好似冇乜驚喜咁樣咯。嗱咁又嗰度講 Samsung 有咩驚喜啊？起碼佢可以出咗部摺機出嚟先啦，摺幾反都得啊。咁硬件上係得啊嘛。係，即係我意思就係話咯，而家 Apple 好似而家咪出俾你咯，做俾你即刻。略未見驚喜，可以再即係好似人哋成績表咁樣咧。但係你講得啱嘅，你買蘋果嘅人咧，好多即係長線嘅錢啦，好多時都係覺得點解我要買佢？因為佢嘅現金。佢嘅現金。蘋果多現金啊嘛，蘋果多亦都有好穩定嘅現金流啊嘛。我以為你話點解要買蘋果啲產品啊？蘋果嘅產品算啦，咁嗰啲係 consumer 嚟嘅。係。咁但係呢一紮 consumer 係會有機會離棄你嘅，因為其實見到喺去到17嘅時候都有啲調查見到，越嚟越多嘅用家係轉去 Android 世界嘅。係啊。係啊，以往好少㗎，以往多數處於一個蘋果世界就唔係咁容易去 Android 世界㗎。難去，所以我就話點解唔可以爭氣啲出快少少，
咁起碼都可以留住果迷嘅心啊嘛。因為呢個係關乎穩定性，呢個就係佢唔同廠商之間嘅一啲philosophy 啦。你話蘋果硬件做唔做到咧？蘋果唔係做硬件噶嘛，只要個地球上面有呢個硬件，佢就做到噶啦。但係佢要呢啲嘅硬件協調埋出嚟之後，有一個好高嘅穩定性。而呢個穩定性明顯就係未去到蘋果嘅 standard 喺以往嘅generation 入邊。咁但係去到 iPhone 18嘅時候，蘋果我諗就可能有信心做到啦。咁所以就開始有啲風吹出嚟，就話咧佢會出呢一個攝機啦。係，所以就拭目以待啦。喺呢一個嘅9月嘅時候咁樣。咁啊最後都講多少少啦。呢個復活節假期你點樣過啊？呢個復活節假期喺香港消費咯。喺香港消費。喂，但係話時話都幾多人喎條街。係咩？我唔係啊！啲停車場要排隊入嘅喎。咁咪好咯。好咩？就咪即係翻嚟啊嘛！嗰個旺市。我諗住喺條街冇乜人咁喺條街行。即係揈下咁樣。係啊，揈下揈唔到人嗰啲咧。係啊。唔係我就上咗深圳嘅咁。係。咁過關多唔多人咧？唔多就係。哦，係咩？我懷疑啲人上晒去中山同埋珠海啊。港珠澳大橋。我懷疑係。但係港珠澳口岸亦都叫做合理喎，我聽人講話。但係唔係喎，佢6號。唔係排車喎，因為排車一定排好長㗎啦。唔係6號翻嚟嗰一日，啲人啦，我就見到話要排4個鐘咯。咁排車咯，都話排車。排車係咁㗎啦，但係排人冇試過係咁誇張嘛。你話喺港珠澳口岸。排人啊？因為排車一定誇張㗎，你諗下一架車載4個人嘅啫嘛。係啊。嗰4、5個人咁，但係架車成5米長㗎喎。係啊。你5個人咁樣企喺度，你邊有5米長啫？哦。係啊，所以條龍一定長嘅，同埋以往你即使唔係去到復活呢啲咁長嘅假咧，其實你一有假期喺嗰條唔知乜嘢隧道啊，開始塞就已經係。拱北隧道係咪啊？你條拱北隧道開始塞咧，就已經係常態嚟㗎啦。就已經同埋已經 GG 啦，開始。同埋你會喺嗰個港珠澳大橋打個蛇餅㗎嘛，打個圈㗎嘛。你如果早就唔使俾人打蛇餅咯。係啊。遲就要俾人打蛇餅。但係你好難早㗎，你唔通喂我去珠海我晨早翻嚟咩？早即係可能係講緊晏晝就翻嚟咯。晏晝翻嚟咪3點咯，3點排到5點正常㗎喎，不嬲都係咁㗎喎。唔係都尚算好，上次睇係咁啱啲朋友俾個 message 我，但係唔知7點鐘開始排。最關鍵係你冇第二條路走啊！你陸路你係可以，即係我可能去深圳。係啊。喂，我有幾條路走，3條路係嘛？深圳係。深圳。唔係4條，你計埋蛇口搭船落嚟都得啊！深圳。唔好笑我啲同事搭船落嚟㗎，有時。即係我哋嗰啲同事。係啊。唔係我真係唔。我哋 office 上南山大家知道啦，係啊。蛇口搭船點搭船落嚟？點樣搭船？去碼頭搭咯。蛇口係喺南山㗎嘛？咁佢過關就過咗關先，跟住搭船就再過去，咁然之後就係。唔係冇諗咁複雜先，不嬲都有香港搭船去大陸呢樣嘢嘅。我唔知喎。會搞錯啊！我真係唔係。搭去澳門你搭過啦啩？搭過。係啦，咁有啲船唔係架船都澳門，有啲去中山，有啲去。有啲去蓮花山咁樣㗎嘛，去蛇口都有嘅。搭船去廣州我都有聽過，如果咁樣講。係啊，真係上晒去啊！周圍都講不上咁樣。我就話咧，我都上咗去啦，然之後成個 Coco Park 都已經係香港人啦。咁咧又去咗一啲商場嗰度睇啲小動物咁樣，又係香港人啦。總之香港人係塞滿晒成個嘅叫做即係旅遊區啦。親子係無可厚非嘅，香港相對比較高消費嘅。小心啲嘢玩啊！係啊，可以咁樣講。咁啊美團嗰方面，呢一方面唔知會唔會都受惠到帶動美團嗰個嘅升幅咧？係帶動得幾多啊？叫外賣係嘛？你叫得幾多啊？叫個假期。喂，你佢香港人嘅喎。買酒店咯，book 酒店咯，成咯咁樣。book 酒店咁點解唔幫襯 Trip.com 嘅？大陸興唔興㗎？大陸梗係興啦。大陸梗係興大陸嘢嚟。唔記得咗添，我成張 Trip.com 同埋 Klook 都調轉咗，因為 Klook 係咪國內嘢？唔係。哦，係嘅。咁但係講翻美團啦，你美團係香港人真係唔足以帶動到佢嘅，同埋但香港嘅佢嘅業務佢都已經多補貼啊，多優惠㗎啦，大陸仲誇張。係。咁呢個燒錢都會繼續嘅，雖然你話反內卷啫。咁但係叫你唔內卷就唔內卷咩？我都要搶市佔，我
佢知道佢食飯係好啦。係佢而家好似唔想食飯咁樣樣。係咁燒咯，總之係咁燒啦，係啊。以本傷人咁樣燒。咁啊，但係都嚟緊嚟緊都唔知點好啦。如果仲有長假期咧，呢一度有咁多人，嗰度有咁多人，可能都真係留翻喺香港算啦。有機會。其實唔錯咧，喺香港。入嚟到咯，有諗過可能去下南丫島行下咁樣咯。係咯，你就唔好去長洲啦，長洲都點解咧六層。長洲都六層。哦咁誇張咩？太多人啦，係啊。哦，好嘅。係啊，太多人長洲，咁啊，所以哦，南丫島可以獨善其身㗎。好似都同埋點講可以行下山啊嘛。哦。同埋因為你長洲你嚟嚟去去啲人就係塞住晒喺條大路嗰度，然之後就食魚蛋啊食啊咁啊，然之後又去咩張保仔洞啊咁樣，咁好多人啦，總之就長洲咁樣咯。咁啊嚟緊就應該好似要再有假期嘅話，就要等五一勞動節啦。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開開心心咁樣等到五一勞動節就再諗去啲咩旅行啦。咁我哋3日啫，個 weekend。都好多㗎啦。係嘛？好多五一好似係冇理由你成日都同我講中意翻工啊！我好中意翻工㗎。係咯。你睇下我病咗都照翻工。咪就係咯。咁啊嗱，我哋今日嗰個時間咧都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咧同樣時間咧15號啊，我哋都會再同大家見面嘅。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再繼續多多支持啦。有啲咩嘢就喺下邊留言板度留低啦。多謝晒咁多位啦，拜拜。